Hello，歡迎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楊枝甘露，容易整又好食，仲可以做無糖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。嗱，今日咧我會講咧就係楊枝甘露。咁我嘗試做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其實楊枝甘露咧有好多種煮法嘅。咁我今次煮呢種咧就唔係點需要煮嘅，除咗個西米，其他都唔使煮嘅。嗱，因為咧用呢個油咧就你可以用泰國嘅甘油，咁啊綠色嗰隻，或者用我呢一隻沙田油都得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要做無糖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你用西油，因為咧佢比較酸啊。咁咧首先咧就要煲滾水啦，同埋攞個西米去浸水。咁西米浸咗一陣水之後咧，大概20-30分鐘之後水滾咧就可以倒落去煮噶啦。嗱，咁今次咧我哋見到個材料咧就基本上就係咁簡單。咁冇喺台面嘅咧就除咗全脂牛奶同埋個雪糕。如果你做甜嘅咧，咁你就加雪糕。咁我一陣話俾你聽點解係加雪糕而唔係加糖水嚇，因為我唔中意煮，所以我就冇落糖水嘅嚇。咁芒果咧，你可以用呂宋芒。我今次咧就用墨西哥芒果。其實咧邊個甜同埋係時候咧用邊隻芒果就會香同埋甜。若果你唔啱時候，就算呂宋芒咧都係酸同冇味㗎嚇。咁因為如果你要做無糖咧，最好就要揀嗰個啱時候嘅。咁嗰個芒果先夠甜，因為你個甜係喺個芒果嗰度嚟。Let us begin。首先咧就我要首先講咧，一個西米咧唔記得咗撳掣。咁其實咧佢好容易啫，水滾擺落去煮大概6-8分鐘，佢開始變透明咧，你就可以熄火，跟住焗10分鐘。咁之後咧就可以隔水，就擺落去嗰個冰入面，跟住咧就可以隔一陣咧就撈翻佢出嚟咧就用得噶啦。咁後面咧我就有影到，但係前面呢度攞去焗嗰一節咧我就唔記得咗撳掣。咁但係如果你要睇咧，我右上角咧會有之前整西米露。咁咧個西米點整咧喺嗰度睇嗱。你可以用細嘅攪拌機，咁但係如果你係做要甜加雪糕嘅咧，我就建議你有大嘅攪拌機，就用大嘅。但係記住，芒果咧一陣打成漿嗰陣時咧，慢慢撳，用最細嘅，就唔好用高速，因為咧高速個摩打熱㗎，嗰啲芒果咧始終受熱咗之後咧會變有啲偏酸嘅，咁我就唔係咁想啦。你可以咧切咗個芒果之後切格仔，跟住揾個匙羹挖啲肉，或者好似我咁，我就中意咧用嗰個批皮個刀批咗陣皮之後直接切。因為我唔理呂宋芒又好，墨西哥芒果都好咧，我覺得咁樣切咧，即係咁樣批皮咧係攞到最多肉同最方便，唔使有一陣又揾個匙羹又切啊，太多步驟啦。啲芒果切粒咧就擺落去個攪拌機嗰度攪，咁咧就切細粒啲，咁就容易啲，快啲打爛嚇。咁變成漿咧，打散晒啲纖維變成漿咧就得㗎啦嚇。咁你如果做無糖咧，個甜咧就喺呢度嚟嘅。咁你一陣會見到咧，我會用大嘅攪拌機就加雪糕攪。咁我想俾你睇下個分別，因為如果你做有甜咧，就加雪糕咧，細啲攪拌機好多時攪唔到噶，因為佢落咗雪糕硬啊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加奶。嗱，奶咧總共咧就50毫升嘅。咁譬如你話要分開2次嘅，咁你咪每次落25毫升嘅牛奶咯。咁如果你話你想嗰個楊枝甘露稀啲嘅，你就調翻轉落150毫升嘅牛奶，就50毫升嘅淡奶，因為淡奶會結啲。因為我就覺得自己食就唔需要做咁稀，我又唔係攞去賣屋企人食，咁我中意結啲嘅。
咁多啲芒，即係個芒果成分高啲，咁其實水嘅成分少啲。咁如果你話調轉你落150毫升嘅牛奶你都唔夠稀，咁你可以加粒50毫升嘅凍滾水。嗱，因為呢個冇煮過就唔好用水喉水，用煮過攤凍咗嘅水，咁呢就會好啦。嗱，點解我用雪糕呢？因為呢，其實楊枝甘露入面係加咗奶嘅。如果你去好似其他做法煲糖水呢，其實成個就已經稀咗，同埋個味呢，始終你要加好多糖先會甜。但係如果你咁樣呢，加雲呢拿雪糕呢，其實呢就啱味嘅。咁咧就其實落少少2斤咁樣咧就夠甜噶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想芒果味濃啲，咁你咪落芒果雪糕咯。咁其實我手頭上有2隻都有，但係我就覺得芒果已經好香噶啦。呢個墨西哥芒果啱啱好，依家係時候啊，所以佢夠晒香，我就唔需要啦。你睇，如果用大機你攞落雪糕咧，好容易攪嘅。但係如果你用細嘅攪拌機咧，你加雪糕咧，佢會要搞好耐，變咗會受熱咗，跟住個雪糕咧就溶得犀利啲，同埋個芒果偏酸咗少少嘅。咁我就唔係好建議，所以咧你如果話你做甜嘅，咁你有大攪拌機就用大攪拌機啦。跟住咧攞2個芒果去打溶，另外一個芒果就切粒，一陣我嚟鋪面同埋擺入去攪勻佢喺入面嘅。咁嗱。呢度咧又要睇啦。嗱，如果你係諗住整完之後好似我幅圖咁樣，你係整愛嚟插飲管俾小朋友飲嘅咧，當甜品飲品咁咧，個芒果粒咧就切細粒啲，因為唔係個飲筒咧吸唔到啊。咁如果你話你唔係嘅，你係不用匙羹嘅，咁啊冇所謂啦，手指夾咁樣嘅 size 咧就 OK 嚇。咁咪純粹睇下你會諗住點樣整。如果整因為咁結咧，其實加奶咧，你俾小朋友飲咧，佢可以好似當奶昔咁。但因為我完全如果唔加糖嘅話，淨係得果糖咧，我俾細路仔飲，一來我會安心，二來都唔係話好甜。嗱，沙田柚咧又好，西柚又好，泰國金柚綠色嗰隻都好。咁嗱，批咗個頂之後咧，就解個十字，唔好解咁深嚇。跟住咧就搣開咗個殼，入面嘅肉咧，你搣咗個衣之後咧，總之整走晒啲籽，跟住咧就啲肉就拆散佢，記住唔好太大力嚇。你一大力一拆咧，咁嗰啲汁咧就逼晒出嚟咧，咁就冇嘢食噶啦。嗱，輕輕力，輕輕咁樣搓一搓，佢就散噶啦。呢度係要花少少時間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拆得唔靚咧，佢中間有陣衣嘅喺個底嗰度，因為佢愛嚟連住嗰個肉。咁個衣落咗去咧，就因為個衣係苦嘅，二來咧就會食落去嗰陣時變咗一大柱啊！咁慢慢拆，呢度有花少少時間，但係好容易嘅啫。你咁樣搣開佢，搣開咗側邊個衣，跟住成大嚿肉，咁你慢慢拆出嚟。記住盡量就輕手啲，輕輕力搓佢，咁啲肉咧就會散出嚟噶啦。咁就會變咗一粒粒。咁一粒粒個好處就係嗱，你飲又得，食又得，同埋如果你一陣要鋪喺面嗰度，整靚佢咧，咁你一粒粒跟住鋪一紮，整靚佢好過一柱，咁就變咗唔係咁靚嚇。其實到咁樣咧，已經係差唔多完成噶啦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如果你想稀啲，就牛奶落多啲；結少少就淡奶落多啲。咁一陣咧，嗰個芒果漿咧就再加，因為我頭先係落咗總共落咗50毫升嘅牛奶，咁就落翻150毫升嘅淡奶落去攪勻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啱啱焗完之後隔咗出嚟嘅西米。就倒落去個冰入面，個冰唔使有水噶，因為佢個西米熱噶。咁你倒落去，咁佢會溶一啲冰，跟住就攤凍佢。咁啊，等啲冰差唔多溶晒，攤佢4-5分鐘就搞掂。跟住就隔翻嗰啲西米出嚟，咁就一粒粒嚇。嗱，而家落咗淡奶攪勻佢嗱。
如果你冇雪糕咧，其實咁樣就已經完成。有雪糕咧，個雪糕甜味已經喺入面一樣嚇。咁你加糖咧，喂，你話加2嚿雪糕都唔夠甜，可唔可以加多？嗱，加太多雪糕咧，佢就變咗奶味重得滯。咁如果你話2嚿你都唔夠，你可以落多1嚿嘅，但係你就唔好一路加到佢變紅。你中意個甜度。如果你落3嚿雪糕都唔夠甜咧，你可以加煉奶嚇。用煉奶咧就可以，因為佢少啊，佢唔係好似雪糕咁樣一大嚿整稀咗。嗱，可以加煉奶，加少少落去，咁就整甜佢嚇。咁如果你要多，你用奶，因為奶咁去配咧係好過落用咩砂糖啊、冰糖咁去整嗱。之後咧你就組裝嗱，就係咁簡單。或者你可以話你唔好咁麻煩嘅，你將個西米倒埋落去攪，跟住芒果同埋個沙田柚個肉擺埋落去攪勻佢，滗一碗就食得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如果你話好似你想好似我咁樣整嘅，好似個圖咁樣嘅，咁我就會建議咧，你用西米擺底，跟住之後咧就擺芒果，跟住咧就擺個芒果漿，上面個頂咧就擺嗰個沙田柚個肉嚇，因為佢沙田柚肉咧比較輕啊，佢可以晾喺個頂，但係芒果咧就有陣時會沉落去嘅。咁所以索性咧，我就擺喺個西米上面。咁你要食嗰陣時先攪埋佢一齊，咁咧就會比較靚。或者你將佢全部擺埋一齊，咁啊方便好多。咁其實隨你，其實如果我唔影相咧，唔係因為要拍片咧，我就全部擺埋落去一齊攪埋佢。咁就小朋友咧，佢不嚟咧一碗碗咁食，有多嘅咧就揾個兜裝住，上面冚保鮮紙。咁就可以大概擺多1日啦，但係因為佢入面有奶啊，所以可能我唔係好建議你擺多過1日嘅，最好就即日食啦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想凍食嘅，咁其實咧你可以將個芒果漿咧擺落雪櫃雪半個鐘，咁咧先組裝，咁咧就或者全部嘢咧就整好咗之後擺落雪櫃擺半個鐘先攞出嚟食嗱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你中意我 video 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